係啲乜嘢可以真正讓軟弱轉化成為強壯？我相信係耶穌。耶穌就係嗰個公義嘅日頭，亦都係佢醫治嘅光線。我記得有一次朝頭早同同事一齊禱告嘅時候咧，特別想起咧就係詩篇73篇裏面咧嗰位嘅詩人亞薩咧，佢對於周邊嘅事情咧好多嘅不忿，我見到好多係不義，好多係不公咧，佢好多係不忿。直到佢返去敬拜主嘅時候咧，佢先發現自己需要去謙卑，承認自己嘅無知，去尋求去經歷咧神嘅良善同埋公義。去到下晝有一位嘅病人，見過佢好多年啦，佢有一個好深嘅哀傷，就係因為佢有一位嘅至親咧癌症過身，但係佢心裏面一路都有一個嘅不忿。佢對於每一次往後每一次有人病啊，每一次見到新聞有一啲嘅災難啦，佢心裏面都有一個好深嘅不忿，就係點解？點解要咁啊？佢係一個冇信仰，但係佢有一個嘅憤恨，就係點解要咁樣？你唔係全能嘅咩？點解要咁樣？但係喺嗰一個下午咧，我忽然間有一個嘅感動，我同佢分享，我哋去感受下，其實我哋活喺呢個世上咧，係有好多層次嘅戰爭，有真實嘅戰爭，有災禍，亦都有意識形態嘅戰爭。其實咧，亦都有另外一種嘅戰爭咧，就係有一個嘅墮落嘅天使魔鬼，佢係偷竊、殺害、毀壞、搶奪人嘅生命。但係上帝咧，其實係保護、拯救、憐憫、祝福我哋嘅生命。或許可能好多年嘅裏面，嗰個魔鬼咧，都想將一種嘅控訴擺喺你嘅裏面，去蒙蔽你，以致奪去你咁多年你嘅康復同埋你嘅幸福感。但係今日咧，我好想祝福你咧，嗰個公義嘅日頭醫治嘅光線進入你生命裏面。佢忽然間咧，佢覺得佢心裏面好似一個結係解咗。佢開始發現係啊，原來我咁多年有一個誤解。佢話佢前所未有感受到釋放。